君子愛財咧就取之有道。喺我哋中國文化，我哋都會覺得咧，做人做事咧，凡事咧都要留有餘地。你諗下，如果你不斷咁去爭取，或者不斷咁去爭，不斷咁去搶，有時咧我哋就會反而適得其反。好似我哋道家裏邊咧，永遠都係有一樣嘢就叫做太極，或者我哋叫做兩餘嘅動作，係咪？即係你大家都知道，太極嘅圖案就剛好係一陰一陽。我哋講就係話，如果當你嗰樣嘢咧太過陽光嘅話咧，反而你個陰暗面就唔見咗。但係調翻轉，太過陰暗，你個陽氣亦都不足。咁有啲人都會講啦，譬如陰陽嘅結合或者陰陽嘅協調，就係我哋能夠咧生息萬物。我哋話如果孤陰不生，獨陽就不長。如果你淨係得男性或者淨係得女性嘅話咧，呢個世界咧人就唔會繁衍啦。咁我哋等於我哋一樣，譬如有啲人成日都話，師傅我中意貪財。但係貪財，我哋成日都講貪心係人類搏殺嘅原動力，好合理。你話，師傅我都要生活㗎，我都要糊口㗎，我都要生存啩。但係點樣為之叫做取之有道咧？就係能夠與人為善，呢個係最好嘅。所以我哋如果要揾錢，首先問清楚自己，你揾錢嘅方向大概係啱唔啱先。如果你唔啱嘅話，不如就係我哋有時賺少啲，良心啲，夜晚瞓覺都安樂。所以我哋中國人成日都講一句説話就係，我哋最擔心人就係收尾嗰幾年，係咪？你人生當中點解有時我哋係從我哋個宗教角度或者我哋中國文化嘅角度，有啲人能夠希望做到與人為善，係因為驚自己晚年唔過得唔好，係咪？或者人哋講話，佢晚年可能覺得好坎坷，係咪？妻離子散。有時人積唔積福，就睇你自己能唔能夠與人為善。所以點解我哋好同意師傅就係話覺得君子愛財一定要取之有道，唔好攞到最盡。攞到最盡嘅話咧，遇光就則折，係咪啊？過猶就不及。所以有時咧，我哋凡事咧能夠取其中道，係咪？好似太極咁樣，萬物就能夠應運而生。